嗱，今次咧就真係幫大家咧揾到一個平靚正嘅樓盤啦。咁咧首期咧僅需要5000蚊，咁咧開發商咧而且咧送埋1年嘅月供俾你。咁呢個樓盤咧，而且我哋係現樓嚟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咁已經係全部做好晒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咧，成個小區園林咧都係做得比較精緻嘅。咁我哋咧係即買即辦證嘅。咁我哋嘅小區入邊咧有晒我哋嘅網球場啦、羽毛球場啦，同埋我哋游泳池啦。咁成個小區嘅健身設施咧都係比較完善嘅。咁而且咧我哋呢個小區咧返香港咧交通都比較方便。咁呢度步行去到我哋嘅海欣新城咧，下邊有一個直通巴士站，可以去到荃灣啦、太子啦。咁交通咧返香港咧往返咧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接落嚟嘅話咧，我哋一齊去欣賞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好嘅，咁而家咧我哋睇緊呢一套咧就係120平方嘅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咧都係所見即所得嘅。我哋而家賣緊咧都係呢一棟樓。咁我哋感受下，首先呢邊嘅嗰個景觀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中山嘅富人區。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啦，旁邊有萬科啦，前邊係華虹啦。咁呢啲咧樓盤咧都喺中山嚟講咧都係比較出名嘅樓盤嚟嘅。咁呢邊周邊嘅人群咧個質素咧都係比較高嘅。咁我哋再感受下呢個120平方嘅呢個廳啦。咁首先我睇下咧，咁呢個廳嘅開間咧都係比較闊嘅。咁再睇翻過嚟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區啦。咁餐區咧側邊咧可以做一排到頂嘅櫃啦。咁我哋再入嚟感受下我哋呢個廚房。哇！呢個廚房空間十足。咁而且咧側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可以放下洗衣機放下嗰啲雜物嘅。咁實用咧係比較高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日式嘅一個裝修風格啦。都係比較溫馨嘅。咁我哋再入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首先咧左邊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工位啦。咁工位咧都係做咗乾濕分區啦。咁再行翻入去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次臥啦。咁呢個次臥咧前邊嘅視野景觀咧都係比較好嘅。咁我哋再睇翻過嚟呢邊，可以做一個到頂嘅一個大衣櫃。成個空間感十足。再行翻出嚟，我哋再睇睇啦。咁呢邊咧我哋可以做一個茶室啦、接待區啦。咁亦都可以做一個書房啦。咁側邊呢個位置咧可以擺放一啲我哋中意嘅擺設品啦。再行翻過嚟呢邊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次臥啦。咁呢個次臥咧都有成10個平方，景觀都幾靚嘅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先，就可以感受下啦。我哋呢個衛生間咧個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入邊可以擺埋我哋嘅浴缸添。咁入到呢個主人房咧，咁側邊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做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。咁入嚟感受下我呢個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亦都擺放一個3邊落床位。咁都係足夠大嘅啦。咁而且我哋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咧，望翻出去咧，私隱性係比較好嘅。個景觀咧係比較靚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樓盤咧係搞緊特價嘅活動，首期咧就5000蚊可以上車噶啦。開發商咧送埋1年嘅月供俾你。我哋帶埋裝修，即買即住。咁目前賣緊嘅戶型咧有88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97平方嘅3房2廳2衛啦，同埋106平方同埋119平方嘅4房啦。咁戶型嘅選擇性咧比較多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私信 WhatsApp我帶你睇遍中山最靚最筍嘅單位。